大家好，我係阿春，春蝦麵嘅靚仔春。我是檳城嘅人，福建人內地嘅人。所以我嚟吉隆坡做生意賣蝦麵呢30幾年咗。所以我今日教大家煮蝦麵。檳城叫福建麵，BJ吉隆坡叫鹹麵蝦麵。首先我哋係煮蝦麵嘅辣椒，呢包咧就係豬煲，呢包有6 K。平時我煮係大煲嘅，今晚我就煮細煲嘅，就只係6 K 啫。跟住佢材料有我擠個麻辣陣咯，同埋有多少調味嘅，有糖同埋多少鹽。屋企煮菜嘅油，食油嚟嘅，靚嘢嗰啲有過呢啲好嘅嚇。嗱，我而家開始煮辣椒噶啦嚇。頭先我擠嗰啲油落去先，豉油啊，係啊，靚油啊。呢度有4 kg嘅油 ，OK， 啊，擠咗半咗，我哋先開火，100火。100火，啊！我哋開火啦，我中火，唔好太大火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放麻辣陣落去咗啦，啊！麻辣陣擠落去，啊！麻辣陣落去，我哋就攪佢咯，攪俾麻辣陣溶咗先，滾咯，溶咗，我哋後尾先擠辣椒落去，啊！你俾慢慢溶，俾溶咗先，變碎咁樣，啊！咁樣攪下佢，咁滾咗，我哋先幫面擠辣椒，啲煲落去，而家聞到香，好香味道啊！麻辣陣味道好香。你辣椒係自己大概愛40分鐘咯，嚇，開中火，慢慢滾佢。滾下啦嚇，溶咗，麻辣陣已經溶咗，出味啦，好香啊！麻辣陣味好香啊！嗰度我哋而家就開始番椒嘅倒落去，番椒嗱嚟豬肉6 K 啊，6 kg 啊，我哋嘅倒落去，啊，倒落去，係啊，倒落去啊，係咯。有聲啊，咁聲啊！啊，呢個就係豬煲噶啦，豬煲啊，特別定嘅豬煲啊，啊 ，OK， 我哋再加油落去，啊，攪下佢先，攪佢，啊，咪去燶晒啊，啊，唔夠油我哋再加落去，呢度有4 kg嘅油，加晒落去。啊！陣間我哋啊等滾咗係咪？我哋啊攞翻佢嘅辣椒油，紅色嘅好靚啊！你慢慢滾，啊！你慢慢滾，開中火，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攞佢嘅啲油。而家係未紅啊，橙色係咪？啊！要慢慢攪佢，差唔多半粒鐘可以㗎啦。滾咗我哋就攞翻啲辣椒油咯。做蝦麵都用辣椒油靚啲嘛，上哥。水啊，啲水步驟追啊，慢慢攪到差唔多半粒鐘就可以㗎啦，要滾咗啦。滾嘅時候別薄，跟住呢個就橙色變紅色，而家係橙色啊，而家變紅色啊。啊，跟住啲辣椒咧，除咗可以做蝦麵咧，都可以攞去做屋企煮菜啊、炒菜啊、炒飯啊，都好食好味嘅，可以燉嘅，可以收嘅，啊，一路攪佢，佢慢慢變紅色㗎啦，嘅油。啊，我哋多數係攪下，即係停下都得嘅，驚手攰嘛，可以停一下。你唔攪佢就唔得，驚佢陣間燶咗。係，要一攪佢，攪下。跟住都可以停下，射下咁樣，手唔會攰咯，係咪？再繼續攪下到咗，再射下先，自己射下呢個啊，係咪？啊，咁樣好快㗎啦，就變紅㗎啦，慢慢變紅㗎啦嗱，就變紅啦，差唔多
我哋食好食嘅辣椒，好似咧就係出下功夫先啊，出多少功夫？啊，係慢慢啦，慢慢變紅色噶啦，因為啲辣椒乾啦，啊，煮煲啊，我哋揸油落去煮係咪？一路攪佢，佢慢慢滾就變紅色啦。跟住變紅色，我哋就攞上高油嗰啲油咧，倒上嚟食蝦麵嘅時候咧，就倒侵啲油咧，啊，你睇上高又好食噶啦。我邊啲人咧就蘇家隻福建麵係要嘅全部，碎碎，去中火咁樣，唔好太大火去燶啊，要燶啊，啊中火噶啦，係咁樣噶啦，係中火咁樣啊。而家偷懶咧開大火咯，開大火就冇咁靚啊，佢又唔會咁紅色咯。開中火，紅色，係慢慢變紅色噶啦，係嘛？頭先睇到係橙色係咪？啊，而家變色啦，啊，愈加愈硬啊，碎碎啊，紅卜卜啊，啊，啲料啊，啊，差唔多我哋喺收工啦，煮辣椒。啊，慢慢搞佢，後尾啊，半粒鐘咁樣啦左右，千祈唔好開太大火啊！開太大火啊，嗰啲紅辣椒又唔會紅啊！紅先好食啊，靚啊，差唔多滾噶啦，滾咗我哋就可以閂火啦。閂火之後咧，我就攞送啲油上嚟先，跟住擠嗰啲料落去，啊得噶啦，啊大家睇到冇？滾咗啦，聽到聲喎，砰砰聲咗，啊，將冰心避開，係咪？啊，滾咗啦，嗱，一路搞佢，佢一路變紅色噶啦，好，啊，愈辣愈硬嘅咯，硬無係冷啊咯，碎碎啊，無係冷昂啊，啊，OK啦，你滾咗啦，係咪？嚟咯，砰砰聲啊，觀音啊，砰砰砰可以聽到聲咯，啊 OK，我哋可以閂火噶啦。啊好，陣間我哋攞嗰啲油上嚟，我哋停下先，1分鐘俾佢冷靜啲。大家睇下，我攞嗰啲油上嚟俾大家睇。啊，嗰啲油到冇？哇，辣椒油啊呢個，一流啊，食落去，上冇得頂啊！係，我哋開始攞油上嚟咗啦，辣椒油靚，辣椒油攞上嚟咗，就咁樣攞啦，擺上高啫。喺上高啫，啊喺上高啫，佢油浮上嚟嘅啦，浮起來嘛，啲油浮嘅啲面呢，啊那嘅搖起來，靚，喺之前又唔係紅色嘅嘛，所以而家變紅色咗咩？靚咯，就係有煮過，靚啲，香啲。頭先我哋攞嗰啲辣椒油上嚟做咩咧？而家做蝦麵咧，我哋就擠辣椒油落去嘅。你食蝦麵嘅時候，咪上高有油嘅。好多人中意食油，打個油多啲，好食，辣又香。尤其我係邊啲人哋嗰隻落硬冇係硬衰啊！所以我哋攞咗油上嚟，我哋而家開始擠料落去嘅啦。擠落去之前就擠攪佢，俾一陣啊，攪用鏟佢，好似你飲個啤嘅時候，叮嚇攪佢嚇，啊你攪佢咯，係咪食味道啫嘛？食得到味道咯。啊，咁我就係煮出嚟嘅啦，靚嘅辣椒嘅啦。嗱，係啦冇？嗱，結啦喺度。啊，大功告成，一支棒。嗰啲辣椒煮好咗啦，我而家咧就俾佢凍咗先。等凍咗咗，我就收就喺個桶嗰度，一桶。我哋煮蝦麵嘅時候可以用到嘅。啊，而家未凍唔可以收。跟住你有用幾多，你有煮幾多就攞幾多，有啊？你有時今日你有煮幾多蝦麵湯就攞幾多咯，自己筆咯，有剩嘅你收住咯，但係凍咗先咯。辣椒咧，我哋就煮好咗啦。而家輪到我哋攪蝦殼，呢個蝦咧就係5 kg 嘅蝦，係朝早做嘅大巴沙膠嚟嘅，好新鮮嘅，冇肉水嘅，係本地蝦嚟嘅。跟住你睇嗱，冇污染嘅，證明啲係新鮮嘅。我已經熟好咗咧。嗰啲肉咧搣出嚟係咪1 kg 啫？所以搣下剩翻啲蝦殼，我預備嚟做蝦湯嘅。我而家開始就攪蝦殼咗啦嚇。OK， 我教大家攪蝦殼啊。啊，我哋頭先講放落去，
我就開咗明先啦，啱夠啦。佢就慢慢搞出嚟咗啦，啲蝦殼啊，睇到冇？佢搞出嚟咗，搞到幼為止。所以我哋咧做生意咧就係用呢個大機搞，搞出嚟咧佢就變碎咗，蝦碎咗。佢未搞之前咧就一隻咁樣嘅蝦殼，所以而家我哋搞出嚟咧就咁樣咯，搞出嚟咯，係咁樣噶啦。如果係自家自己咧就唔需要用呢個機咯，用打果汁機都得噶啦嗰啲。自家用嗰啲我哋做生意就係用呢啲咯。嗱，呢個蝦殼搞碎咗，我就煮一煲蝦湯俾大家睇，就需要到2個 kilo 嘅蝦殼，14 litre 嘅水。平時話煮2煲大煲嘅，所以今日就煮一煲俾大家睇啫，就咁樣啦。2 kilo 嘅啫，差唔多2 kilo 啦，係咁樣噶啦，2 kilo啦。有個就好似搞佢。靚啊！我哋而家喺搞蝦湯、洗蝦湯，好似沖茶咁啊，個邊一嚿，我哋呢啲都係蝦面嚿搞佢。越搞越耐越出味咯。所以搞完咗，我哋就需要隔水機隔出嚟啊，因為入面咧好多渣，蝦殼嘅渣。如果你唔隔出嚟，你食蝦面嘅時候食到渣咯，就咁擺上嚟咗，佢就唔會留渣喺度咯，所以我哋就用嗰個蝦水啫咯，佢揸唔去咯，跟住就可以煮噶啦。我哋煮一煲俾大家睇啊，睇到冇？好多渣啊嘛，蝦水頭先係清水，而家變蝦水咯，好新鮮嘅，好好味嘅，啱啦，倒晒佢啦，冇嘥罌啦睇咯，係咪好多渣入邊？呢個係2 kilo 嘅蝦殼噶啦。靚啦，乾乾淨淨啊！你呢啲渣就唔需要又攞去掉噶啦，所以我暫時低啲煲呢度OK 所以落嚟我哋就煲熱佢啦，煲滾佢咗啦嚟，我哋而家開始煲蝦湯咗啦，而家我哋開 gas 開火噶啦 ，OK 俾一滾，呢個料咧調味度有冰糖有鹽有味精睇大家嘅口味啦，調幾多我就擠落去咗啦啲料清好咗啦我哋搞佢俾佢溶咗先，你唔搞佢陣間燶因為有冰糖我哋搞佢，搞到滾咗水，我哋先擠辣椒落去，只係我頭先煮嘅辣椒，我哋就擠落去咗啦。頭先我哋又擠咗嗰啲冰糖料而家佢溶咗咪？所以我哋而家開始擠辣椒啦。我哋而家通常咧擠一殼大殼辣椒落去，有味道靚啲，有辣有甜，紅好靚。跟住我哋再擠多少就係呢個辣椒油啦。正係頭先我哋煮好嘅辣椒係辣椒擠落去，靚紅啦，好似女仔搽啲色好靚睇到紅卜卜啦。我哋擠完咗辣椒同埋辣椒油蝦湯咧滾好咗咧，就我哋可以出去落蝦面食咗噶啦，係咁噶啦。嚟蝦湯頭先我哋就煮好咗啦，我哋呢個頭先我煮咗蝦湯啦，而家咧我哋開始淥麵嚟食啦。呢個檔口咧就平時我用嚟做生意啫。村下面變成咗正宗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淥麵噶啦。米粉麵啦，平時就食米粉麵啦，一個人中意食就下，咁就得噶啦。所以我而家開始放料噶啦，我哋而家製料噶啦，製雞蛋同埋蝦，就頭先我哋搣蝦嗰啲蝦殼，我哋淥麵食，
而家我哋淋湯啦，有啲就蝦麵湯啦。啊，有啲辣椒油紅紅嘅上高。嗱，我哋而家放埋葱頭落去，喺香香味道嘅叫要撐。啊，嗱，而家麵就好咗啦，呢個就係春蝦麵啦。別人叫福建麵，這邊叫蝦麵。嗱，蝦麵咧就夠晒大家照咗啦，啊！大家喺屋企咧單日子，還是無閒喺度嚟找我靚仔春節，變靚嘅福建麵，好料嘅。